喂，阿 D 啊，唔該。係，我係。係阿 D 啊，我哋係情感關注組啊，子瑜。Hello，我係阿寶。你好，子宇。係你好，阿寶。阿 D 今年聽落把聲都好後生喎，幾多歲啊？我過50㗎啦。哇！而家聽完大家啲聲，係咪應該變聲器啊？係咯，好後生喎。喂，你把聲真係我後生過阿子宇少少。係咯。嚇？係啊，可以嘅，即係啱啱50咯，佢係嘛？係我後生過你少少喎。你子宇幾多歲先？喺你心目中係？佢知咯，好明顯。子宇50頭咯。係咯。OK。係咯。啊，我都差唔多啦，我哋同一輩嘅，OK，冇問題啊。係啊，同一輩嘅。你知唔知咩叫界女咁樣？界女聽過啦，梗係。啊，有冇聽過丙你啊、Wave Party 啊嗰啲啊？啱啱講嗰啲啊？梗係有啦，不過冇去過咯。你嗰陣時做咩潮語啊？我哋啱講開潮語喎，你記唔記得？嗰陣時啊，我哋個年代做咩潮語啊？而家你突然間問起，我又醒唔起。係嘛？因為我今日講呢個故事咧，其實都係幾廿年前嘅故事嚟嘅。好啊，咁不如你講你嘅故事先啦，我哋唔好講潮語住。係啦，咁我就其實我一直我都好想講呢個故事嘅，但係我好驚咧，就係啲聽眾咧會覺得悶啊，因為冇聲啊嘛。你講精彩少少。係啊，講精彩少少啊。係。咁其實講精彩少少係啊。係啦，精彩少少。OK，嗱咁呢個故事咧，其實就發生喺30年前嘅。嗯。咁當時咧，其實我自己咧就啱中五畢業啫嗰陣時。咁就做一份暑期工。咁嗰陣時因為處男啦，咁又唔識溝女啦，未溝過女啦。咁嗰陣時有一次有一個客就去我間公司，因為我係一間鋪頭嚟嘅，嗰間公司我做暑期工嘅個鋪頭。咁就係幫嗰陣時就好興CD 啦、LD 啦，大家應該知道係咩啦，係咪？啊，我知。即係聽嘅 CD 而家仲用緊嘅，睇嘅就 LD 係啦。咩牌子？我都諗緊。Christian Dior。因為我嗰間公司咧，其實就係有賣 CD、LD 嘅鋪頭啦。哦。咁有一日咧，有一個好靚嘅女仔。咁佢走入嚟去買卡式帶啊！即係以前我哋好興咧，咪 CD 去揼落帶嘅將啲歌。係。即係我哋嘅年代嗰陣時，即係90年代啦嗰陣時。90年代初。咁我就問佢啦，我話其實你係唔係想？因為嗰陣時好興四大天王某一位天王咧，嗰時出咗一隻碟咧就好勁嘅嗰陣時。咁我就問佢你係咪想買揼嗰隻碟啊咁樣？咁佢就話係。即係其實好大膽啊！嗰陣時我問佢嘢，因為嗰陣時未拍過拖，未溝過女。咁佢就話係啦咁樣。咁我就同佢我話不如咁啦，我介紹你買某一種牌子嘅卡式帶。metal 就係啦 metal 嗰啲，同某一個牌子啦。我年代咁就會靚啲嘅啲聲係啦。我哋嘅年代啦嗰陣時。咁佢就即係我不如我幫你揼啦隻碟。哇！咁啊，我就識咗佢啦。咁我就真係好大膽，嗰時真係好驚啊！其實嗰時卜卜卜卜跳啊心。我即晚咧，我就已經約佢出嚟。哇！咁但係咧，即晚咧，我又冇藉口。其實因為我未揼好，因為我要拎翻屋企揼噶嘛，嗰隻個 band 帶 LCD 係啊，要 real time 㗎，你知唔知啊？係啦，real time 咁樣做嘅要係啊。咁我其實我唔可以公司揼噶嘛，咁我就可以要放工。咁嗰晚咧就啱就落雨，因為佢係住我間鋪頭嘅附近嘅。咁我就好大膽咁樣打個電話俾佢上去屋企，我話你可唔可以拎把遮落嚟借俾我啊？借把遮俾我咁樣放工啊咁樣。咁佢真係拎咗把遮俾我喎。咁之後我當然啦，我亦都幫佢揼好餅帶啦，亦都跟住之後亦都有同佢好多出街約會啦。咁甚至乎我嗰陣時係好勤力咁樣接佢返學放學啦，因為佢嗰陣時仲讀緊書啊佢。中幾啊？咁同埋佢Form 5咯嗰陣時。我就畢咗業咯，即係我大佢1年咯。咁甚至乎嗰陣時我係帶過佢翻屋企，真係幫佢補習啊！
因為我考完會考嘛嗰陣時，咁我就幫佢補，因為佢某一啲科目就較為差嘅，咁我同佢補啦。咁其實喺補習，即係喺我屋企嘅時候，即係孤男寡女咧，我都冇諗過要發生任何嘢嗰陣時，因為太細個、太年輕啊嗰陣時。咁甚至乎其實佢有啲即係嗰位女主角咧，其實佢有啲主動嘅。咁但係因為我真係未試過啊，咁我係唔敢去發生任何嘢咯。佢做啲咩令到你覺得佢係主動啊？其實當時即係明明即係大家係讀緊書補緊習嘅。咁佢有陣時會即係又唔專心啦，又會去撩下我，即係可能擠下我啦，撩下我啦，用啲好誘惑嘅眼神望下我啦咁樣。哇！好想你示範下。點樣為之誘惑嘅眼神先？即係你玩下，即係講下嘢，突然間停咗而望住你。咁你係咪會好？即係如果我大個啲，年紀大啲嘅話，我會即時咀咗落去咯。但係嗰陣時太細個，太年輕啊，唔識呢啲嘢咯。20歲左右啦，係嘛？嗰時候應該20歲未夠啊。OK。我中五畢業啫嘛，嗰陣時你諗下，我幾多歲？17、18啦。17係啊，18歲到啦嗰陣時。咁之後咧，但係因為呢個故事咧，點解我唔想講呢個故事咧？因為呢個故事其實影響咗我之後嘅人生對兩性嘅睇法同兩性嘅處理係好大影響嘅。點解咁講咧？就係因為當時我係冇去進一步啊，所以我有少少後悔嘅呢件事。咁之後發生咩事咧？就係咁有一次咧，即係我同佢相處咗都大概年幾時間啦。咁喺年幾呢段時間裏邊咧，其實我哋係經常都會有見面嘅。佢不斷誘惑你嘅。咁又冇，因為佢考完會考之後都唔會上我屋企去溫書啦。哎呀，即係冇藉口啦，已經。一齊聽歌啊嘛。佢中意邊個天王啊嗰陣時？當阿劉天王咯。哦，正路。係啦。係啦，咁嗰陣時佢之後咧，佢就有一次咧，佢就話去澳洲旅行。咁佢就嗰陣時其實我都奇怪嘅，即係點解突然間話要去澳洲旅行咧？同埋去一段唔短嘅時間嘅。咁佢翻嚟之後咧，亦都俾有帶手信俾我啦。咁之後咧，佢好耐之後，即係再隔一段時間之後，先再話俾我聽，其實佢嗰次咧就唔係去澳洲旅行嘅。其實係去嗰邊搞學校。同埋其實佢屋企人係會過去移民。咁我聽完之後咧，其實我好嬲啊！嗰陣時我好憤怒，因為同埋嗰陣時其實自己有大男人啦，即係覺得喂，你係咪應該要早啲話俾我聽咧？咁我聽完之後，但係你嗰時係一齊拍拖，係拍拖關係㗎啦，係嘛？其實好難講。我唔知道拍拖嘅關係點樣去釐定，點樣去釐定一個你有冇表白啦？拍拖嘅關係冇，其實我哋一直都冇確立過個關係嘅。咁出街有冇拖手啊？拖手都冇，但係就有搭膊頭咯。搭膊頭嘅意思係一路搭住咁樣行街，定係還是搭下偶爾掂下個膊頭咁樣啊？因為嗰陣時我送佢翻學放學咧係要搭船嘅。咁我會通常搭船同搭車嘅。咁所以通常我係會喺搭車同搭船嘅時候係會搭住膊頭咯。佢冇反抗嘅。佢冇反抗嘅。咁點解唔拖手咧？你話點都搭膊頭啦。我唔識啊嘛嗰陣時。咁你又識搭膊頭？即係曖昧下咁樣咯。淨係咯，淨係曖昧下咯，即係唔識得去進一步啊，因為好驚，其實驚嘅嗰陣時，因為驚我會太過 aggressive 咧，會力嚇怕咗佢咧，即係我嗰時小朋友嘅時候係會咁諗咯。我明啦。咁之後因為我知道咗，其實佢都要移民要走啦。咁有一次我就即係其實我覺得自己好唔啱嘅嗰陣時。咁我就我好嬲嘅，咁我就有一次即係送咗佢翻屋企，送佢翻屋企嘅時候咧，就即係出完街送佢翻屋企，咁喺佢屋企樓下咧，我就將佢送俾我嗰個即係紀念品啦，就執翻俾佢咯。
哎呀！咁跟住我執翻俾佢之後咧，我就一聲不響就掉頭走咗啦。嚇！咁之後亦都再冇聯絡。你但係佢冇揾過你啦，即係你執翻俾佢，佢冇打俾你。冇啦，因為嗰陣時又未有手提電話噶嘛，我嗰陣時我淨係有 call 機咯。即係有冇 call 過你啊？佢冇 call 過我啦，之後。咁其實當然而家諗翻啦，係自己唔啱嘅，即係成件事。即係我覺嗰陣時自己係好大男人咯。即係其實點解我嗰陣時咁嬲咧？其實因為我就係好嬲佢我覺得佢係講大話呃我。哦，即係佢唔想再同你糾纏落去啦，佢就求其呃你話走。其實佢移民，佢真係移民嘅。佢移民，但係佢冇一早話俾我聽咯。咁佢點樣？咁即係就算喂係。但係呢度係咪完㗎啦？你哋兩個嘅關係之後未？OK。15年後再重遇啊嘛。咁但係呢度你中間有冇拍拖嗰啲㗎？梗係有啦，我結埋婚添嘛。哦。係幾耐之後嘅事啊？即係佢走咗去自己咗去澳洲之後，你就識咗第二個就結婚啦，咁樣啊？哦，識咗好多個添，即係中間，因為頭先我提及過咧，就係因為呢一段關係咧，令到我自己有一樣嘢轉變啊，就係我從此之後咧，我逢親識到女朋友咧，要盡快上床咯。哦。哇！要盡快嘅意思係當晚啊，定係還是係？係咯。長嘅係幾個星期，短嘅係唔夠24小時咯。但係嗰啲你係女朋友㗎啦，已經定係未女朋友已經係？其實甚至乎有啲你未算女朋友都可以上床㗎。哦。係嘛？因為所以你冇一個緊嘅 terms 係確立一個男女朋友關係㗎。你上咗床都唔代表係男女朋友㗎，可以。呢個係，但係 terms 嘅話，你表白㗎嘛？你會做我女朋友得唔得啊？其實通常而家嘅新世代都唔會即係我自己認為啦，就係上咗床先㗎啦，通常都係。而家都可能又唔可以用通常都係，就未必係。係又唔好話通常。但係我哋嗰個年代比較少啲嘢，但係我又覺得未必冇嘅。係我哋即係而家世代會多咯。多過以前咯。但係其實呢樣嘢其實咧，即係而家我講翻我咁大年紀咧，講翻啦，就係其實我覺得係唔啱嘅，即係婚前性行為係唔啱嘅。哇，爭咁遠嘅。因為點樣講咧？係啊，因為我即係出自我把口咧，其實係好似好冇說服力啊。但係呢個係我自己嗰個感受同埋經驗咯。因為就係因為我以前太過急進啦，有好多嘢其實你都未同對方去相處過、了解過，你就同佢發生關係，其實對你將以後嗰個相處嗰個關係咧，其實有一個negative 嘅影響。咁我講翻我呢個故事咧，咁15年後咧，其實14年到啦，14年後咧，我係一個好其實我係主動去揾翻佢呢個人出嚟嘅。咁因為其實當時佢其實 suppose 喺我嘅腦海中，佢已經移民咗走咗噶啦。咁因為我自己咧就因為工作嘅關係，咁我就 search 到佢嘅資料。咁我就好大膽。係。你講，即係你利用你嘅職權去 search 人嘅資料。係啦，所以我一直我都唔敢話俾佢聽，我係點樣，我係用一個大話俾佢係點樣揾得翻去咯。OK，咁喺14年後咧，咁其實我就即係揾得翻去，同埋我又好大膽。其實我又好驚嘅嗰陣時，即係好驚。第一我好驚佢，喂，佢會唔會質問我？喂，我點樣攞到佢啲資料咧？第二就係會唔會嚇親佢咧？即係一個即係都算叫陌生人啦，大概10幾年冇聯絡過嘅人，或者甚至乎佢都唔記得咗我呢個人啦。咁但係咧，當我揾翻佢嘅時候咧，佢係記得我，甚至乎我哋係出咗嚟即係出街約會出嚟幾次咯。你當時已經結咗婚㗎啦嘛？即係意思係，其實我結咗婚嘅。唔係當時啊。當時我結咗婚咯。OK。當時我結咗婚咯，但係當然我冇話俾佢聽，我結咗婚啦。咁同埋最後，其實我哋即係去過幾次街之後咧，有一次咧，我就其實我好想第一樣嘢，我好想去肯定佢，因為我見過佢同男仔出街嘅，即係我估計佢係有男朋友嘅。你跟蹤佢啊？但係我就唔因為我喺佢屋企附近出現過啊嘛。
咁我撞過去嘅。哇！哦，OK，咁都撞。佢仲係住喺嗰度啊？佢當時係住喺嗰度，即係佢唔係佢搬咗嘅，即係佢由一個區去搬咗另一個區嘅，即係10幾年後啦。咁你樓下撞佢啊？係啊，因為我喺佢附近我有工作關係，我喺附近，佢屋企附近係會有出現嘅。哦。咁我嗰陣時咧就有一次同佢去完街，咁我送佢翻屋企啦，我揸車送佢翻屋企。咁我送佢翻屋企咧，咁我就其實我好想確立，我好想肯定一樣嘢咧，就係究竟佢係咪一個人住？嗯。第二樣嘢，我好想肯定一樣嘢，究竟當年其實佢會唔會係其實係咪真係中意我咧？嗯。咁所以咧我有一次咧，我同佢我就上咗屋企，即係藉口上去屋企，咩藉口？睇下個環境啦。去廁所咯，借個廁所咯。都係呢啲㗎啦。係啊，都係呢啲㗎啦。咁跟住我就上喺屋企啦。咁睇到佢屋企嘅環境，即係其實佢係租，即係佢自己租個 studio 咁樣住嘅啫。嗰陣時係。嗯。咁我相信佢係即係冇同居嘅，但係我都估計佢應該有拍拖咯。嗯。咁我就好大膽咁樣，我問咗佢一個問題，即係嗰陣時即係兩個人獨處一室嘅啫，孤男寡女。嗯。我就問佢，我話其實我哋可唔可以開始個關係咧？即係拍拖咧，我哋可唔可以？咁佢當時咧，佢就俾咗一個模棱兩可嘅答案我。佢就話佢話我哋需要一啲時間。嗯。係啦。咁但係喺我嘅角度，我會覺得佢係reject 我咯，其實係。嗯。咁之後我就亦都冇嗰晚之後，亦都冇再去揾佢咯。嗯。但係你係仲中意佢嘅嗰時候？嗱，呢個就係個問題啦。Suppose 到而家，我講翻30年後嘅事啦，即係已經30年前嘅事啦。而家30年啦，點解我仲會掛住佢咧？就係因為我冇同佢發生過關係。嗯。聽唔聽得明啊？聽得明。可能嗱，我嘅意思就係話係，即係得不到的不到啊嘛。我嘅意思就係話，其實有啲嘢即係尤其是兩性關係咧，你係愛同性咧，其實係可以分開嘅。我去愛一個人咧，唔需要去用性嚟去綁住佢咯，因為以前後生嘅時候扭曲咗啊，淨係永遠識得用性去行先，而唔識得用去愛去行先咯。所以好多嘢其實自己係錯失咗咯。嗱，我覺得我有啲唔明啊。我都有啲唔明。係因為你頭先又講到話點解我而家30年後都咁掛住佢，就係因為冇同佢有性啊嘛。即係你想同佢有性咯。係。即係而家嗰樣嘢係你一直都想同佢有性，但係你冇得到過。係咯。你所以覺得個心裏邊做咗少少遺憾，而呢個遺憾令到你到30年後都仲記得佢，就係因為同佢冇性。係啊，但係我又冇覺得你做咗啲咩真係愛，同埋嗰時你又結咗婚喎。係啊，所以我都唔呢度我都唔係好明。其實個問題咧，我意思係話，因為嗰一次即係30年前嘅事件之後，而令到我將兩性關係去扭曲咗啊。嗯。因為我之後每一個女朋友，每一個異性嘅交往，我都係會用性行先啊。嗯。係啦，所以而呢樣嘢咧，其實係錯㗎。因為往往我性行先嘅異性咧，其實我係唔會記得佢㗎。咁同你結婚嗰個咧？嗯。都係。你老婆而家關係唔好咯，所以。你老婆而家仲離咗婚未啊？你哋仲一齊定係點樣㗎？我而家已經係另一個老婆咯。咁哇！你得到咁大嘅教訓，你又娶第二個老婆喎？即係你同第二個老婆又係有性先定係有愛先咧？嗱，就係因為本身我已經將嗰個性去扭曲咗嘛，呢幾廿年以嚟。咁所以我揾嘅人咧，其實都係會類似用性行先嘅人咯。咁但係點解會去到結婚個階段咧？如果大家你講到咁樣，係啦，講到咁差，如果係又未至於好差嘅，但係點解你仲要結婚咧？因為有好多嘢唔係因為好多尤其是結婚咧，唔係你一個男人
可以做到個決定噶嘛。但係你都要同意先得㗎嘛。即係有個小朋友啊！你意思係？尤其係啊，冇錯。我第二個老婆係有咗小朋友先咯，同埋因為個年紀開始大啦嘛，我哋自己。你咁講，咁其實我係你咁講，你嘅性生活係咪唔愉快咧？而家可以咁講話係唔愉快嘅。唔愉快係唔成功啊？唔愉快嘅，唔能夠完成件事，因為唔滿足啊，定係咩咧？係冇愛啊！即係為咗需要啫，只不過係冇愛啊！係啦。同埋因為之前即係同老婆之間太多問題發生咯，咁所以就會影響咗嗰個關係，影響咗個愛咯。咁如果你唔愛又有就需要性關係嘅話，你係咪都係每一晚都搞啊？定係還是都係好少喎呢方面？少啊，其實尤其是而家上咗年紀。咁上年紀上咗年紀係因為你嘅需求減少啫，就唔係因為話同佢關係唔好而減少嘛。係，其實兩樣嘢都係咯。我即係尤其是上咗年紀就更加會少咯。唔緊要嘅，而家好多藥食嘅，睇下我哋啲廣告就知㗎啦。係啊。其實我覺得最主要關係、最主要原因咧，就係兩個人之間咧，即係男女之間咧，有冇嗰份愛喺度咯？有嗰份愛喺度咧，你個性關係咧就會好好多。咁我唔否認呢件事嘅。係。我覺得你到而家呢一刻就係只不過係因為一個遺憾而令到你覺得我中間呢兩段婚姻又好，之前咁多女人都好，就算我哋有性都好啦，我唔愛佢哋啊根本。你由頭到尾就係俾呢個女主角啦，你當係即係點講咧？牽引咗去嗰邊，因為從來冇得到過佢嘅。其實應該咁講，其實個問題咧唔關人事嘅，係自己個問題嚟嘅。即係調翻轉講，就算當年呢個女主角，我同佢發生咗性關係，我相信我同佢最後都係會分手收場嘅。其實係一來當時你自己年輕唔成熟唔識處理，二來到而家就算而家年紀大咗，亦都係將個件事扭曲咗好多嘢係。其實我覺得係要個責任係自己嘅問題咯，好多嘢係。好啦，嗱，最後一個問題想問你啦，你如果當今時今日你又撞翻佢，你覺得你嗱大家都一翻咁上下年紀啦，即係我諗佢都唔細啦，佢肯俾你啊呢一刻，你食唔食啊？唔食。點解啊？你想遺憾呢個遺憾帶到落棺材啊？唔係，因為嗱應該咁講啦，就算因為其實講真，即係過去啲30年，即係就算近年我食嘅女係唔少咯。呢個唔關係喎，你中意呢個女而問題，所以我呢個遺憾嚟㗎嘛嚇。所以我想帶出嘅問題係，我呢一個女主角唔係因為有冇性而同佢去維繫呢種關係咯。即係你到呢一刻你想同我講嘅就係你好愛佢，呢30年我從來冇忘記過佢，even 冇性都好。最慘，其實最慘一樣嘢咧，就係我唔識得去愛人啊。如果我識得愛人，我就唔會當日就唔會發生呢個故事，呢個故事就完全改寫㗎啦。呢30年都冇學識去愛第二個人，冇。呢個就係我嘅遺憾咯。好，咁嗱，都係嗰句啦。如果佢突然間出現，你會唔會同佢講話？其實我冇放低過你。你會有咩同佢講？唔會。不如我俾1分鐘時間你，你一刻，你如果假設呢個女人喺你面前，你會同佢講咩？由而家開始。我冇嘢同佢講。我冇嘢同佢講。咁好啦，好多謝你嘅電話，其實。多謝兩位。好多謝你電話。OK，拜拜。拜拜。希望你發個好夢啦嚇，咁樣。係，但係其實我特別了解佢。係點解咧？某程度上嚟講，我有啲 case 同佢即吻合嘅。我亦都曾經有一個女仔出現過咁樣，到而家都係忘記唔到佢，甚至乎我都會覺得，仲要係讀書嘅時候都係，即係所以其實我有少少身同感受。係啊，真係身同感受，感同身受啦，或者係即係我會覺得，我又係同呢個女仔冇關係喎。我亦都用盡好多方法。
問咗身邊好多同學啊，跟住嗰陣時相傳，即係仲有 Friendster、Xanga 之後嗰啲ICQ 啊，再喺Facebook 啊打翻晒佢嘅名，我知道中英文名噶嘛，我都揾佢唔到，好神奇呢件事。即係除非佢呢個人係唔用 social media 啫，甚至乎我以前啲舊同學想問翻佢咧，都係冇。即係我可能唔係為咗咩㗎，我為咗知道佢過成點啊，甚至乎我覺得可能好似佢咁樣咧，我就算見翻佢，我都唔會同佢再表達我嘅愛意，因為我哋一齊過嘅。其實我同佢拍過拖嘅，真係，係啊，即係但係我亦都覺得，起碼我想知啊，因為就係嗰個遺憾到而家我都仲有，即係所以其實我了解啱啱同我差唔多年紀嘅一個聽眾啦咁樣，即係我到而家都仲想揾翻佢㗎，係啊，我仲知道佢叫咩名啊，但係我真係揾唔翻。係，都其中一個，哇！使唔使咁 close up 啊？即係我都冇懷疑添，係，即係我係有少少知道佢啱啱嗰位聽眾諗嘅一啲諗法啦，嘅感受啦，係。係啦，咁但係佢勁啲，佢嘅層次高啲。我自問我咁高。睇下你嘅嗰位觀眾。係，多謝。即係你嗰個遺憾啊！次次我都話都差唔多做到咁上下咧，我就出晒汗㗎啦，係啊。係咪因為諗起那些年？冇。